用心，係咪？佢哋好辛苦去練歌練舞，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我哋嘅經驗去一齊分享下啦。咁見到佢未做到嘅時候，咁又氹又逼又冇鬧過你哋啊？有冇啊？我冇鬧啦，你有冇鬧？我留翻俾你鬧。咁所以係嘅，因為我哋想佢哋快啲喺咁短嘅時間可以達到某一個水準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心急㗎，因為對我嚟講，我係覺得冇乜可能嘅事情嚟㗎嘛。係啊，係幾唔可能嘅事嚟㗎嘛。咁你覺得係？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達到係達到嘅，同埋從佢哋最開始到而家咧，佢哋嘅突破係有一個永遠嘅一個好大進步嘅，係呢個有。